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開心巴士。倒後鏡。268C 號巴士去觀塘碼頭至元朗嗰邊嘅，拆出嚟睇下先。哇！估唔到呢個巴士都唔錯喎。268C 喺入邊其實今次呢個巴士做得唔好就係依度印上去咯。如果佢真係擺真嘅膠扶手咁咪好好。係就係咁啦，大致上就係咁。仲呢個係回力嘅。就係咁啦。268C 去觀塘碼頭 KMB 係就係咁啦，大致上。如果擺埋個倒後鏡，其實我盡量唔擺個倒後鏡嘅，因為如果擺個倒後鏡嘅話，佢就會可能我驚爛咯，即係有陣時整爛，唔小心整爛佢咯。因為有時揩到啊嗰啲嘢，所以我盡量唔擺倒後鏡，所以我倒後鏡都 keep 住嘅，係就係咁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 subscribe 我啦〜